道書經常有陣時有啲類似箴言嘅説話，亦都有好多不同嘅比較，但亦都係有一啲嘅信息係不斷去重複。呢個重複其實係唔係累贅，佢只不過覺得係好重要，係傳道者提醒我哋，千祈唔好走去過往行錯嘅道路。今日同各位分享一節嘅經文，第5章第19節，佢咁樣講㗎，係神賜人資財豐富，使他能得以吃用，能取自己的份，在他勞碌中喜樂，這是神的恩賜。原來我哋所享受嘅福分，我哋所享受嘅豐富，我哋所享受嘅財寶，都係神所賜。呢一種認定好重要㗎。有陣時我哋以為自己係叻，因為靠過自己嘅努力，但原來最重要喺背後有一個好重要嘅命定，係上帝安排咗每人有唔同嘅份。呢個份咧係好難理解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有陣時你會覺得好似唔公平喎，點解佢嗰份係大啲呢？或者你嗰份係少啲呢？呢個其實係一個奧秘嚟嘅。但係我哋一定要有一種順服嘅心。呢個順服嘅心就話我哋千祈唔好超越嗰份。當你超越嗰份嘅時候，你就貪啦。聖經經常提醒我哋可以有錢㗎，就好似約伯一樣，好似亞伯拉罕一樣。有錢好多時都係上帝嘅祝福嚟，但係千萬唔好貪財。一貪財嘅時候，你就過咗界，或者過咗嗰份嘅時候，你所有嘅痛苦，你所有嘅勞苦，就好似針咁樣，按照聖經所講，係刺自己。而呢個貪財引去另一個極端之後，佢好容易迷惑我哋，好容易跌落一個我哋按照聖經新約所講一個網羅。呢個網羅令到我哋最後係死亡嘅，令到我哋最後係遠離呢個創天造地嘅耶和華上帝。聖經話，佢話喺勞碌當中，我哋要喜樂，因為這是神所賜嘅，係神嘅恩賜，係上帝嘅恩典，上帝嘅賜福。所以弟兄姊妹，當我哋喺世間上，我哋係好勞碌㗎，亦都好勞苦㗎。我哋去努力賺取我哋嘅金錢去養家活兒嘅時候，其實我哋都可以有攞部分金錢去享樂同埋享福。但千祈正如我哋上次所講，唔好成為享樂主義。